褪皮卡丘大師出嚟啦！我哋今日咧就嚟刷卡，呢個咧唔係刷卡，係睇下有咩對戰，係有咩牌組咧。咪上次好多朋友都問我有冇對戰啊，有冇咩啊咁樣，今日就 show 俾你哋睇啊！呢個係我上次刷嘅，大家都知道啦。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，你睇叫咩卡先啦，俾大家睇咗先。呢張就係上次抽翻嚟嘅，呢個值200零蚊左右啦。呢個250蚊 SR， 男仔冇比較咁值錢啦，女仔比較值錢啲嘅。大家最期待啦 SAR， 呢個係值400蚊嘅呢張嘢。我本來咧係想要伊貝嘅。但係咧，我比較想要醫會好多啲咯。好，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嚟刷卡啦。擺埋一邊先，嚟刷卡就睇下有咩牌組。呢個就係我上次買嘅牌組，我啲牌組擺咗落去。哇塞，好靚！哇！係啦，呢啲係我自己裝落去嘅，呢個都係我裝落去嘅。呢啲上次大家都知道啦，記唔記得呢個？呢個全部都白卡。呢個就係我嘅牌組啦。歡迎同我對戰 Pokemon TCG 波奇加個好友。呢個係風速狗啦，噴火龍 EX 2張。唔得啊，卡套爛咗添。整一日翻佢，整一隻換個新。呢啲全部都基本能量嘅。竹蘭啦，好有繽紛。白卡，呢張假卡緊要嗰條。呢度總共有60張，每張牌組做咩咧？呢個小火龍、綠盾口呆、火恐龍啊，呢啲進化咯。呢個啊 Free Max 咯，呢個快龍，呢個 Free Max。GX。呢個喺乜嘢極勁場嗰度拆出嚟嘅呢個？呢個噴火龍啊！最中意咧都係呢兩張，而佢咧最高都係打330啲，驗低都 OK 嘅，驗低都 OK 嘅，每個回合攞一張。呢個比較冇咁 OK 啦，呢個出咗呢一招之後210，呢一招之外咧，佢就要訂一訂銀仔啦。好啦，如果人哋訂閱咗我嘅話咧，訂閱咗嘅人咧有機會獲得每人一張呢個。快啲訂閱啦，拜拜。